超獸神祭40抽嘅，咁咧我就希望咧就係抽中神威同埋魯西法啦。咁我哋嚟咯。我裝水先嚇。第一次10抽。一翻嚟又係公佈結果。嗱，呢個釘嚇。阿哥。咁好啦，10抽，咁就開始啦。希望第一個10抽就會有好嘢啦。係咩？4星打，唔要。下個。係咪5星？唉，唔係，渣嘅。下個。呢個啊，第2個㗎。點啊？唉，唔得。下個。係咪5星啊？5星啊！打呢個釘啊，4星咋？5星，5星啊！5星！阿仔啊！仔。哦，邊個嚟㗎？邊個係5星嚟㗎？唉 ，OK 喎。唉，失敗。第2個10抽。我要抽中魯西法啊，或者神威啊，求下你啦！我嗰200粒寶石儲咗好耐啊！有冇人唔換㗎？咩嚟㗎？有冇人換釘鞋㗎，細佬？咩嚟㗎？細佬。冇有冇人啊！換釘鞋㗎？唉魯西法！我中咗魯西法！阿哥有幾樣功課啊？我中咗魯西法！阿哥。一樣。一啱牌做埋佢。有啲人你又話要去下佢。哇！正啊！魯西法！咩嚟㗎？唔知啊！正啊！魯西法啊！魯西法啦！我中咗啦！我終於都中咗魯西法啦！阿哥，你啲衫咧換我啲衫喺邊啊？魯西法啦！黐線啊！魯西法啊！我拍緊片。魯西法啊！正啊！魯西法啊！嗱，咁我手就坐喺我隔離啦。咁我哋而家訪問佢啦。嗱，既然我已經抽中咗我想要嘅魯西法，你認為嗰100粒寶石抽唔抽埋佢呢？嘥埋佢啦。咁好啦，我之前嘅功勞，而家用盡佢啦。咩事啊？唔緊要，再嚟過。10抽。咁呢，呢個10抽呢，就我同細佬每人1次嘅。加油！呀！神威！目標係神威啊！咩嚟㗎？應該4星，唔知。咦，5星嚟喎！唔好啊！邊個？咩嚟㗎？阿哥，點解呢個台都係呢啲嘅？你食咩嚟㗎？唔知啊！
超正啊！呢隻4星，哇！居然係咁，我要忍住唔可以講嗰啲嘢。哇！居然係咁，呢隻4星嘅，咦行緊，哇！黐線嘅，居然俾我中咗啊！黐線嘅，呢隻咩嚟㗎？咦4星喎！黐線嘅，咁好啦。哎呀，點算好呢？合成啦，我合成魯西法先啊！魯西法，黐線㗎，魯西法啦！唔理啊，嘥晒佢。68喎。你今晚同阿爸食埋嘢先翻嚟。咁好啦，我呢就抽埋最後嗰個10抽，就俾我細佬抽啦。好啦，嚟啦！好啦，抽啦！可唔可試下細佬？細細力寫，唔通有秘訣可嘅？唔可試下細佬？細佬，可唔可試啊？好啦，咁睇下有冇5星啦，中唔中到神威呢？呢隻廢嘅4星，下隻點啊？應該都係4星嚟嘅。哎呀！居然重複嚇咩嚟㗎？肥仔咩嚟㗎？冇5星，哇！咩嚟㗎？跟住好近喎，超近喎！睇個樣。好似薩拉 X 薩拉 S 咁正4星，等陣先，木超喎，好似5星嚟㗎，好似木超嚟㗎，木超喎，呢隻木超喎，好似係木超喎，係木超啊！哎呀，唔好住啊！好啦，我合成咗先啦。我呢就將佢加運，不過冇用嘅呢隻，所以第時冇用我都會 sell 咗佢噶啦。睇晒啦。咁呢，陣間答你。咁就升埋依個呢，咁就可以俾大家睇下我嗰啲怪物啦。取得時間。跟住，唔理嗰啲咩大成功啦，走人。怪物箱。去取得時間。唔係金變排序。取得時間金變，睇下依隻先。嗱，依隻馬超4星咁真係冇乜用㗎啦，依隻呢，黑神沙嗱4星冇用，依隻係咩嚟㗎？我都唔知啊！哇！正啊！呢隻咩嚟㗎？我都未見過，半人馬應該係神化材料嚟嘅。魯西法啦，超正啊！居然可以俾我抽中咗魯西法啊！咁呢隻就係打活動冒險返嚟㗎啦。我就呢隻50運，出邊仲有3隻，即係總共有53運。咁今日就拍到咁多，如果大家鍾意嘅話，就記住 like 或者 subscribe 啦。